再一次翻嚟中小企攻略，我係 Stanley。今日咧繼續我哋有競爭事務委員會胡鴻祿主席喺我哋身邊。咁當然啦，都有我嘅好拍檔陳會長喺我身邊嘅。主席啊，我哋繼續咯喎。好啊。頭先咧，多謝你分享咗好多嘅信息俾我哋啊。咁其實我哋都會諗啦，我哋啲會員咧，我幫佢哋問啦。咁佢有啲乜嘢嘅建議啊，或者係一啲嘅tips 咧，可以俾到我哋啲中小企會員咧，唔好誤墮法網咧。哦，其實咧喺呢個階段咧，我真係要做宣傳嘅，因為個宣傳對我哋推動文化咧係非常之緊要。咁最簡單最易嘅咧，就係努力啲去瀏覽我哋嘅網絡，入邊好多材料嘅，好多教材，亦都好多啲短片。我哋嘅短片咧吸引力好大，好多人中意睇嘅。咁呢啲教材短片啊，會有啲咩嘢咧？就解釋我哋啲法例。點樣執行？點樣推動？點樣演繹啦？係我哋有6套指引，一早係已經做咗㗎啦。咁啊，其次咧就係譬如多數都係教人哋點樣防範啊，點樣去處理風險啊，點樣去分析下自己嘅狀況啊。如果有問題出現，可以點樣去接觸我哋去處理啲問題咧？包括如果你係有想做告密者，我哋亦都幫嗰個人嘅身份咧保密得好犀利嘅嚇。點解我咁樣特別提咧？就係因為一有法院作咗公佈之後有咗裁決咧，就自然要考慮到嗰個阻嚇作用喺邊度啊，可能會賠償啊，或者其他嘅問題咧越整越多。咁你可以早啲嚟同我哋傾，所以我哋係早啲咧係一講明咧係點樣可以同我哋合作嘅。咁呢個係喺我哋嘅網絡書有齊嘅嚇。咁當然就呢個係最主要啦。我哋亦都知道有陣時咧，啲中小企好多老闆同我哋講，我哋人又唔多，自己又忙。咁我哋點樣培訓啲員工咧？咁我哋都會有啲培訓班嘅。咁呢啲係希望亦都可以幫到大家。呢個係我哋主要會希望幫到大家了解我哋法例嘅嘢嚟嘅。咁我再加一句宣傳，就係如果我哋有呢啲咁嘅講座啊、培訓班咧，我希望大家咧努力啲嚟，踴躍啲嚟。點解咧？我哋頭2班案咧係做完講座之後帶嚟嘅，就係啲人咧係做完講座之後睇到圍標，我哋應該點樣去查？咁就直情跟翻我哋嘅講座嘅資料咧，自己睇翻舊記錄攞嚟俾我哋嘅。咁所以我哋係好歡迎大家參加嘅，積極參與，我哋都會幫你做下啲宣傳嘅。Stanley 睇嚟，我哋商會同競委會都有多好大嘅合作空間啊！梗係要啦，要幫手啦。呢啲咁樣嘅呢啲咁嘅講座咧，我哋一定要努力支持下。OK， 主席啊，咁你就介紹咗我哋競委會好多唔同嘅功能啊，或者嗰個角色啦。咁我想深入少少問一問有啲問題啦。咁我哋競委會咧去年咧就曾嗰個僱傭市場上面嘅若干嘅行為咧，發表咗一啲意見公告。咁啊提醒咗嗰個條例入邊同樣適用於嗰個僱傭市場，指出嗰個僱主同埋僱主之間咧，如果佢哋涉及合謀定價，關於嗰個薪酬嘅協議啦，或者禁止佢哋去挖角，或者交換嗰個敏感嘅資料，咁咧都有機會去觸犯咗我哋競爭條例嘅第一行為守則嘅風險。咁喺呢度或者麻煩阿主席同我哋中小企啲朋友解釋一下，我哋中小企點樣先至能夠避免到觸犯咗呢啲咁嘅條例咧？其實好多中小企咧都了解呢幾個問題嘅，咁但係因為營商嘅環境入邊咧，而家仲有相當程度咧係用呢啲咁嘅資料，大家分交咁樣，大家嚟到一齊分享，咁有呢啲問題存在。咁第一，我需要解釋清楚嘅咧，就係僱傭嘅範疇咧，係喺我哋嘅法例入邊咧係包括埋嘅。咁呢個第一點啦。咁第二咧，亦都係因為中小企特別緊要。咁當然，如果用翻我哋啲條例嚟到去分析嘅咧，就係當然最主要咧就係第一條嘅條例，第一條嘅行為守則，就係咩叫做合謀，咩叫做大家咧造成一個協同嘅效應。咁頭先你都有提及過啦，第一點咧就係大家係合謀而造成呢一個協定。
就係大家請人嗰陣時個薪酬係幾多，或者係福利係幾多，甚至咧呢啲咧係會包括埋譬如話居住嘅補貼啊，其他嘅醫療嘅補貼啊，或者遣散費俾幾多啊，咁當然唔會低過法律嘅標準啦，最低嘅標準唔會低過啦嚇。咁呢啲咧，如果響個大家僱主與僱主之間作出呢啲咁嘅協議咧，就會形成一種合謀。咁呢個就係我哋第一行為守則入邊嘅一個關鍵嘅名詞啦。咩叫合謀？咁啊，第二種情況咧，亦都係我哋會見到嘅，唔係罕有嘅。就係好多時我哋對於自己嘅僱員咧，覺得好緊要喎，佢哋好值錢㗎喎。咁我咪禁止人哋去挖角咯。你唔可以挖我嗰啲人，我又唔可以挖你嗰啲人啦。咁咧就大家禁用挖角嗰個情況之下咧，好似咧就形成一種瓜分市場，將我哋嘅僱員瓜分啊嘛。你嗰堆就係你嘅，你嗰堆係你嘅，我堆就係我嘅。千祈你唔好嚟揾埋我堆咁。咁呢個情況咧就同瓜分市場係有啲相似嘅。咁唔係話一定全部咁嘅情況會形成違反我哋嘅行為守則，但係需要咧警惕一下，同埋需要小心嘅。咁第三種情況大家都要小心嘅咧，就係間接性或者係將自己嘅敏感資料同其他人交換，有陣時係同第三者交換，有陣時係集體交換。咁而呢啲咁嘅敏感嘅資料咧，可以涉及薪酬待遇，我招聘嗰陣時，我方針係點樣樣，或者請邊啲人，咁呢啲咧就係抵觸一個僱主自己獨立思考嘅範疇，就唔係一個獨立嘅決定啦。咁我就再想問一啲更加即係實際啲，或者係更加具體嘅一個嘅事情啦。主席啊，我哋有啲嘅會員咧，佢哋喺零售業界入邊咧都唔少嘅喎。咁佢哋參與呢個咁樣嘅零售業務嘅時候咧，批發商咧俾貨佢哋咧，通常咧或者佢哋會曾經做過一樣嘢叫做定出一個叫最低零售價。咁咧如果即係我哋啲零售商咧唔遵守嘅話咧，佢哋就會減少佢哋嘅供貨，甚至唔俾貨佢哋。咁請問呢一種即係所謂操控轉售價格，係咪違反咗競爭條例咧？咁呢啲中小企業可唔可以提出申訴咧？其實就我好老實做一個反應啦。如果係零售商同埋消費者都覺得操控零售價格咧對佢哋不利嘅，因為消費者都會俾多咗，咁同埋我自己間中都會走去行下街市啊，行下商場啊去買嘢。曾經一段時間咧就睇到你街頭行到街尾咧，同一個貨品都係一樣價嘅。咁變咗個零售商本身咧就冇辦法自由去定價，咁消費者亦都受損。零售商當然咧亦都係覺得叫苦連天啦，做咩個個都係一樣咁嘅價？我其實我想加啲或者減啲，咁啊大家有得競爭下啊嘛。咁如果你個供應商咧就係講到明操控呢個零售價格，你係冇呢個自由可以決定嘅。咁當然呢種係一個反競爭嘅行為嚟嘅，我哋嘅第一行為守則咧係包括嘅。咁當然有陣時咧，我哋都會睇到嘅，即係我哋周時見到建議價，英文就大家周時都會睇到 recommended price。咁如果你真係建議嘅，又唔會罰人哋嘅，嗰個零售商係可以自由加高或者減低嘅，有選擇性嘅。咁呢個建議價咧，就唔會形成反競爭行為嘅。咁但係有陣時咧，我哋大家都知啦，每一個做生意嘅人咧，都會諗下建議價得，操控就唔得。咁我點咧？咁我就建議價，但係加啲制衡，加啲懲罰。其實同你操控冇乜分別嘅。你啲制衡係咩嘢咧？杯葛咯。你唔跟我就杯葛咯，唔賣呢啲貨俾你咯。或者係有唔同嘅貨品嗰陣時，我要你買最貴、最唔好用嘅啦。咁呢啲就會有懲罰性嘅制衡式嘅建議。咁呢個咧都會違反法例嘅。咁最後添補一個可能性咧，就係出現於
我哋周時如果去街市嘅市場多咧，會睇到嘅。短暫性嘅或者新貨品出現，有一種優惠，甚至有一種定價。咁呢個咧係就住嗰個貨品想喺個市場度企得穩啲。咁呢啲咁嘅短暫性嘅情況咧，就應該爭議性唔大嘅，即係唔會一定咧係入咗我哋嘅法網嘅。一個 promotion。係啦，咁呢啲咧就即係如果你講分類咧，通常都係分嗰4種啦。咁大家可以易啲了解嚇。咁而最後咧就係要解解啦，因為其實第一行為守則咧，全部都係講合謀嘅。係嚇。咁而因為法院做咗呢2個判決咧。佢就有啲先例存在，標準亦都定下。咁大家如果能夠嘅話咧，就參考下呢2個判決。咁同時間咧，就因為有判決咧，就自然增加咗阻嚇。咁我當然就呢度又係做宣傳啦。就係有阻嚇嘅話，如果你想避免賠償咧，就早啲同我哋傾和解啊、合作啦。係嘛？早啲去解決嗰件事。咁而法例入邊咧係有罰款嘅。但係亦都有後續嘅追索嘅。譬如你啲受害者，我哋贏咗官司，即係委員會贏咗官司，佢哋可以再追嗰個被告人嘅。就攞翻自己應有嘅賠償嘅。咁仲有一點咧，就好多人而家可能未諗到嘅。但係其實係嚟緊嘅，因為如果就算我哋罰完你之後，法院話你要賠償咁多，或者你係罰款咁多，之後可能仲有啲咩嘢再嚟咧？就呢個係包括你可能有個牌照，你要保住，咁可能會影響。第二種咧就係你可能有其他監管機構咧會追你嘅，即係話你違規。咁呢2點咧好多時咧。佢哋會忘記，但係嚟到嗰陣時咧就好入肉嘅。咁我哋希望大家考慮得清楚咧，就早啲同我哋分享你嘅情況。冇錯，因為我哋對於告密者咧係好保密嘅。阿主席都不斷去講啦，法例就喺度啦，唔使擔心唔墮法網，早啲揾佢哋傾，佢哋個門口咧 always open 俾大家嘅，係咪啊？主席，會長你話係咪啊？當然啦，呢個咁咧就各位朋友。今日咧，我哋非常之榮幸咧，就邀請到競爭事務委員會黃總主席咧，喺百忙之中咧，同我哋中小企介紹競爭條例，亦都分析得好清楚。咁我哋相信咧，我哋中小業界咧，對於呢個競爭條例更加有進一步嘅清晰，更加進一步嘅了解。係啊，咁時間咧過得好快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個訪問亦都去到尾聲啦。再一次咧，多謝多謝你，多謝多謝主席，多謝主席。咁各位中小企嘅朋友，我哋下一集繼續同大家中小企攻略，下一集見，拜拜。